喂，你嗰隻煲係咪燶咗嘞喎？喂，死火！仲要多條啊？我知你要幾大喎，我唔知攞多條啦，仲要多條，好貴，20蚊一斤。得啦，得。仲未夠啊？嚇？仲未夠啊？咪夠，仲要攞多條。哦，有冇13四斤嗰種啊？ 13、4斤有啊，10拉你啦。哦，攞條大啲嘅都冇問題咯。可以。20蚊一斤係咪？係啊，20啊，好得，包菜嘅20蚊嘅喎，幫我攞條。即係攞得一條唔夠。唔夠。零嗰啲要啊叫話。哦，可以啊，10零斤嘅話，得，呢啲絕對夠菜。幾大係幾大啦，冇問題嘅。反正呢啲攞翻去自己食，大家一起食啊，冇唔係啊，你成就一真係雪櫃得㗎嘛？食得晒大把人。我一日冇夠冰就俾多2、3嚿你啦。好啊，咁多謝你喎。冇使。10幾斤啊呢條。得，靚就得啦。呢條魚最少都差唔多13斤幾。我13斤2啊。哦，14斤啊，14斤1啊呢度。14斤1啊，冇問題。你一人計咯，14斤1，加11斤11斤9。好，你自己計係嘛？我計落嚟先啫。呢幾多斤呢隻14斤1，好嘅。總共就算26斤， 26斤，係嘛26斤就乘以？20， 20， 520咯， 520就520咯，冇問。梗係520啊。520咪好520啊？不過可惜唔係啊？不過可惜我係一次固定啦。好嘢520，唔係要你等我試問呢條睇佢脆唔脆先喎。得，冇問題。唔好脆我係換翻條俾你喎。得，你爽快啲幫我搞就得㗎啦。得啦，好快，最快速度幫你搞佢啦。我賣你啲嘢都唔擔心過咧質量問題。放心啦，我哋一上手係知道啲脆唔脆㗎啦。不過試過之後，我哋希望你哋過嚟俾錢俾得明明白白啊，明白？係。我哋要強調你哋試呢個原因就係希望冇出現炸糊翻車。我以前買過啲脆肉板，佢哋嗰邊冇得試㗎，都買過2、3條唔脆㗎。咁脆啊？幾百蚊冇啊？幾百蚊啊？咁買啊？呢仲貴喎，貴過你嗰度。貴啊？幾蚊一斤？哇！幾蚊一斤啊？係啊，35啊。呢條大條啲可唔可以幫我遲啲啊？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想食你啲兜風啊嘛。哦，可以，冇問題。係啊，都冇問題㗎，可以幫你切啊。咁你切個時間就單飛得啦，水身飛啊。哦。個死火啦，包咗咁耐有冇記得啊？哦，呢條仲勁啊！時你攞嚟俾我乜下我就知嘅。呢條仲勁啊！呢條2個 A 啊！我呢就可以啦，冇問題啦。嗱，見話斷得咁犀利嘅，好嘢啊！520啊，2條520。講真啊，1年都冇完咗個客，買到條魚啱係520。2條啊！520啊！微信收看520元。好多謝520，啱啊。啲魚腸有冇要啦喎？魚腸唔肥就要，肥就唔要啦。肥啊！呢啲最少5件2斤㗎啦。咁唔要啦。哦，靚喎呢條。有蛋啊？係。好似見到啦。呢條靚啊呢條。靚。你中意食公定食乸？總中意咯，反正我啲細路仔係中意食蛋啊。魚蛋啊，有營養啊。係啊，好食啊。一煎起身係金黃黃嘅。講真，有啲係中意食公嘅，有啲中意食乸嘅。我都唔係嗰啲順德嗰啲大人物啊嘛。人哋啲蛋啊，我知啊，蛋有營養啊，俾小朋友食。係啲蛋都係俾小朋友食嘅啫，我自己唔食。哦，呢隻頭犀利啊！呢隻頭有3斤。有
地咗細斤都可能，冇3斤豆。真係好大。喂，hello，廣州啲貨貨係嘛？美痕啊！咩咁多靚女喺你後邊㗎？咩啊？咁多靚女啊！呢個廣州啲粉絲啊，呢啲唔係咩？全部都係靚女啊！你要幾時都係靚㗎？幾時都係靚㗎？你趕時間係嘛？啊係啊，趕時間我幫你整快啲啦。啊，你後邊都咁多人，係啊，冇辦法啦。依家都快12點啦咯，我差唔多就翻去趕翻去，應該都4、5點左右先到。哦，唔啱咯，攞啲魚翻去今晚聚餐食飯。係。咦，啲手勢真係好快，手勢滑快，冇辦法。即係你想快嘅時間真係好快㗎喎。都係好關鍵㗎，唔係講單單兜工㗎，都關鍵兜你有啲係啊。或者係，你兜冇夠風力就冇咁快㗎嘛。反正就是兩樣都要有咯，係啊，又要有啲功底，都又要夠力。冇錯，識嘢。咁你哋啲做生意專登有啲切片刀都好喎。而家都冇話專，一般你而家都係要玩啲兩用兜㗎啦。你個把唔係切片刀嘅咩？我把係兩用兜啊。兩樣都比較好切㗎。係啊，依家咩好潮流㗎啦，你要換嚟換去好麻煩㗎。哦。咁你批唔批得開呢隻嗰把刀啊？小問題啊，啲魚頭小問題啊，你切完批得俾我玩睇得嘛？可以。你就算你切完呢袋，我日日都咁劈㗎啦，攞呢把刀劈㗎。你批整俾我玩睇得嘛？獨立把刀係冇壓力㗎。我視頻見過啊，但是我現場我先未見過。咁㗎？係啊，即係唔知真係假。係啊。發真啊！真個我係想攞把你嗰啲刀單俾攞去食。可以啊，真係我把刀真係好細啊，真係。你見嘛？你見我切又好，斬得到夠細純嘅嘛？即係你切得低嚟，蛋仲未見到，呀，絕對得食嘅。蛋嘅條都未見到。喺度揀刀花。眼都話。喂，你嗰隻煲係咪燶咗嘞喎？開死火，真係出火添，我係見佢響整嗰啲咩嘢出嚟㗎啦。真係燶咗咁啊！咁啊死火呢部真係大鑊。你放啲水落去啦。我話呢部真係大鑊㗎。哇！唉，死火啦呢單嘢，真係煲都燶埋啊！因為你買條魚都冇夠買個煲喎呢單嘢，我買條魚賺都冇夠買翻個煲啊！唔怕嘅，你買個係咪品牌㗎100幾銀㗎。白錢啊，咁唔驚嘅，死得嘅。唉，顧住同你傾偈，個煲都燒埋。咁唔賴我㗎。小弟，你仲整個520俾我整，我哋個煲都爛啊！你哋攞隻煲誒，熱情似火啊！我而家就心痛過你啊！煲都燒到燶晒。我以為仲係有個520咁好個大生意，要整埋個煲爛埋添，真係陰公啊真係。好同你講，我咪真係着火喎嘛。我都見到好似生氣咁樣樣啊，逐朵冒煙啊！
你早啲講嘛。我都已經啱啱見到。哇！有啲真係有啲燶嗰啲芡，整到白白響，好聽嘛啲聲音。好聽。我話俾你得食㗎，我覺得。聽起身有啲貴。嚇？聽起身有啲貴。咁貴啊？幾十蚊㗎嘛。幾十蚊㗎咋？係啊，唔係嗰啲雜牌嘢啊嘛。唔係堅嘢嚟㗎，咩？純正陽光刀嚟㗎。哦，陽光刀啊。係啊，係得咯。見你嗰熱水壺緊，400零蚊啊？唔使，結俾10蚊啊。哦，俾10蚊，得幾十蚊，咁都可以呀。嗱，你哋咪睇我屁個月頭又屁俾你睇冇問題㗎。哦，套幾盞㗎？會14斤一啊！你月頭現場劈嘛？可以啊。得閒你幫我攞把好嘛？我真係唔得嘅，你自己入我直播間買係啦。嗰間嗰度。係啊，我都唔知，我見有好多個直播間。韋小寶直播間啊。得。係啊，我真係唔得閒幫你買啊，你自己入去一樣啫嘛。好。我頭先唔知邊個真邊個假，我見評論區好多人都話買到假嘅嗰啲。100%真入韋小寶直播間咧，就係我手上同款刀。係啊，如果冇信你可以過魚攤過嚟揾我得㗎。佢日日喺度開工怕乜嘢？得啊，冇問題啊。我頭先見佢哋發出嚟嗰啲圖片啊，品牌都唔同嘅，跟住個把嗰啲。佢呢個手柄係膠㗎，啊，佢啲logo都唔係嘅，好似畫佢㗎。係啊，佢好似嗱寫上去嗰種。嗱，你睇我把刀同佢啲把刀，佢呢有啲黑粉啊，攞啲仿刀嚟同我把刀冇得比嘅。你記唔記得18個月啊？叫咪見到一樣係標到浮威呢款啊？點啊？佢呢係膠手柄，呢個係 logo 都唔同我哋 logo 㗎。係啊，我哋見到有啲人咁買咯，所以就咁樣。所謂有啲黑粉團去買啲流嘢刀。到你啲視頻你買呀？多謝我呀！你放心，主要喺韋小寶直播間買呢嘅，同我呢款係一模一樣嘅，夠膽寫包單。好，俾多兩支，你俾多2支你咯。得。嚟，俾多2支嚟。多謝我真係真。一路慢慢開車喎，一路順風。誒，好。記得中意嘅視頻點下關注，評論區見呢個視頻 OK。